嗯，講翻下個禮拜大概點睇啦？即係依家有個好明顯有個收窄位嘅，即係我都係拍翻俾一位師兄睇，大概即係點樣恒常咁樣睇盤或者恒常咁樣分析就最理想啦。即係我依家唔講嗰啲咩亞盤、歐盤、美盤啦，因為個波幅太大啦。其實咁佢一日基本上都係嗰句啦，都係一日嘅走勢基本上都行咗以前成個禮拜嗰啲波段。咁其實咁都已經唔需要話太過深究嗰個亞盤、美盤、歐盤啦。即係最少我係咁樣諗咯，我都係支持咗你咁樣畫完就算嘅，跟住然後啲即係唔係高階啲嘅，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啲我自己覺得佢係啲即係市即係啲機構嗰啲單啦，咩都好啦，即係另一個角度嘅一啲支持阻力嘅一啲位置咯。即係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嘅，即係呢個橙色 area 咁呢度雙頂被突破回測。呢度又唔知點樣搞完一堆嘢嘅個價呢，就呢度真空嘅，咁然之後又翻嚟呢度有個阻力又突破，咁呢度又有個支持咁樣，個支持又喺呢一度搞完一大堆橫行，又突破又突破咁樣啦。咁呢個位呢，即係不停咁樣重複啦。捱記嘅話就中足啦，咁我自己覺得算唔算中足啊？唔敢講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就呢個50%呢個位都幾緊要嘅。咁點畫都冇㗎。我平時就係用最近嘅橫行段延伸過去左邊，咁睇下有冇啲共鳴位咯。咁擺到明呢度有好多共鳴位啊嘛。咁啊，暫時咁樣諗先咯。用翻灰色先，我平時用灰色。咁然之後呢度咁啊最近，然之後15分鐘呢度有個2B 噶嘛，咁 2B 有橫行喎。咁如果嗱咁講啦，呢度有個價格互換噶嘛，15分鐘你見到。咁如果個價聽日咁樣突破，即係佢可以咁樣嘅楔形咁樣慢慢上嚟呢度，雙頂或者洗一洗呢個頂去到呢度，跟住又橫行。跟住佢會咁樣呢，咁有機會就落到嚟呢度嘅。咁或者有機會，其實最好呢落到嚟呢度啦，然之後呢再翻嚟呢度，再落嚟呢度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就最理想嘅。咁啊呢度，咁啊變咗就會有個價格換咁樣咯。即係如果跌啊，佢要回調噶嘛，佢而家咁樣升上嚟，佢要回調翻嚟啊嘛，同埋佢行緊收窄啊嘛。咁你咪又開翻大圖。咁呢個收窄好似都幾合理下喎。咁佢另外仲有個走勢嘅，即係其實好多走勢啊，或者咁講啦。咁依家呢度咪叫劇本一咯，或者係咯咩都好啦。咁劇本二就係聽日可能咁啊噴上嚟呢度，有個 gap up 咁樣啦，然之後又唔知點樣好快速咁樣收翻落收復晒呢度，跟住再可能落多格咁樣嘅。咁睇下佢會點樣上嚟呢個位啦。因為呢個位都有少少一啲真空嘅一啲價格換位嚟啊嘛，即係呢度都可以計當係錢咁樣一個理解咯。呢度咁又
呢個係劇本二啊，咁劇本三就可能佢呢度橫行，然之後洗一洗上嚟，咁樣落翻嚟呢度，突破呢條紅色線，咁樣落翻嚟呢度，咁呢度就會變咗一個假突破啊嘛，即假突破呢度嘅同時，亦都係到咗呢個阻力咁樣咯，類似呢個概念咯。呢個劇本三啦，哎呀，一陣算啦，我諗住一次過畫翻晒一二三咯，但係我應該唔記得咗啦，由佢啦。因為呢架呢，如果向上再跌啊，呢架向上到阻力再跌呢，多數都係咁樣行噶。最理想其實劇本一嘅喺呢個 area 入邊橫行落翻嚟，再落嚟，最好係咁樣嘅。或者呢度落到呢度，咁咪變咗有雙頂，有流動性嘅，跟住然後落翻呢度咪諗買升咯。咁同埋佢有一個走勢都幾屈機嘅。個屈機係咩呢？即係佢可以唔去到呢度呢，佢唔頂啊！我當唔好理佢點上啦，總之個價翻嚟呢度呢，你要留意翻到時個價翻嚟呢度，留意翻呢度嗰段力勁唔勁咯。即係如果你好勁呢，即係有個盲點就係以前會掛單掛呢啲位噶嘛，即係可能掛呢啲位啊嘛，唔好理啦，總之掛單啦，就會有個危險位就係佢會直隊爆你啊嘛。咁你就要留意翻佢落嚟呢一段，因為依家個價行得好快，直隊你呢機會率呢好鬼死高，所以我依家都好少掛，直接睇個價嚟打。咁如果萬一真係咁樣呢，直隊落嚟你要留意翻咯，佢可能呢度呢，落到嚟再抵一抵呢啲位呢，再彈，即係呢度係錢嚟噶嘛，其實你細心啲睇呢個位同呢個位都係錢嚟噶嘛。咁如果佢真係咁樣行嘅話，你小心咯，佢落到嚟可能再深啲呢啲位咯。咁如果落到嚟再深呢啲位，咁點解呢？冇㗎，佢都仲係收窄嚟啊嘛，即係佢係呢個位橫行啊嘛。咁本身上個禮拜睇翻上一條片都知，佢本身佢係咁樣噶嘛，有個咁嘅位，然之後咁樣頂住啊嘛，咁樣啦。當如果呢度係二 B 咁上翻嚟插一腳，咁都合理嘅。即係如果佢係咁樣嘅話，咁但係個價會一路發展噶嘛，一路會有其他改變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有機會咁樣落翻嚟，死啦！即係佢有機會咁樣噶嘛。咁如果佢係咁行突破呢個位嘅，咁開翻15分鐘先。你就要留意翻佢落嚟呢度，首先點樣落嚟大唔大力啦？咁如果佢係咁樣嘅，有機會咁樣嘅，咁佢再洗一洗咁樣上翻嚟，咁你咪一嚟佢仲係收窄，二嚟佢咪呢度咪有個破底翻咯。其實啲價嚟嚟去都係咁樣行，真係係啊，即係你散戶都係咁樣睇咁，即係散戶嘅睇法咯。呢啲係，但係佢嗰啲。啲價有時真係咁樣行，咁你大概知就得㗎啦。咁佢真係咁樣行㗎，譬如咁樣啦，佢真係行破底翻嘅，真係頭肩底嘅。咁你咪到時睇下佢落嚟呢度嗰啲結構咧係點樣咯。咁佢係直隊爆咗啲結構嘅，咁回測呢個位嘅，咁睇下睇呢啲回測呢個位又靚唔靚咯。靚嘅話，你咪可以諗埋升咯。佢唔靚嘅話，其實都冇嘢，你咪再等咯，等機會佢係咪真係跌落去咯？因為佢而家橫行啊嘛，佢如果冇乜嘢咧，呢個橫行位咧，即係300幾蚊咧，有排玩㗎可以。即係佢如果佢啲波幅一路回歸翻正常咧，咁就冇乜嘢咯。但係佢如果唔回歸正常嘅，咁咪一路玩住先咯。落嚟呢度盡量諗埋升咯。咁同埋佢有個最難玩係咩呢？聽日又叫直爆咁樣上嚟呢。佢一路咁樣爆呢，咁你就要小心啲咯。即係聽日如果咁樣行呢啲啊，或者係下個禮拜
不過我覺得聽日如果真係行呢啲，我都覺得冇乜意外，咁一日行成200-300蚊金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係有個支持先啦。咁呢個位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佢到時上嚟係點樣諗好，咁要睇佢點樣上嚟嗰段力勁唔勁。係啊，因為呢度佢真係而家上嚟嘅話，佢就係爆開呢個橫行啊嘛。佢爆開呢個橫行嘅話，咁唔係開15分鐘睇佢呢一撇嘢啦，即係未必叫橫行啦。我唔識講，我當佢橫行㗎啦，算啦。咁佢咪會計立票咁啊，爆開佢。咁佢個中軸咪呢度嘅，但係佢有機會係咁樣噶嘛，咁樣上噶嘛。但係佢有機會又係咁樣噶嘛，落翻嚟呢啲位再上噶嘛。不過冇所謂嘅，咁到時睇點睇咯，即係到時睇佢俾咩反應你，即係佢喺呢支持阻力咧，俾啲咩反應你，你咪再諗佢點樣咯。即係你起碼你個方向上咧，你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大概我點樣諗啲方向，咁到時其實會有一個方向咧係會比較肯定啲嘅，但係依家唔知咩事啊嘛，我都係齋噏咋嘛，個價都未行，所以都好難講嗰個係咯，好不確定性地講啲唔知確定定唔確定嘅嘢係其實冇可能噶嘛，但係你大概即係我會大概咁樣 plan 定啲嘢先咯。咁下個禮拜即係聽日，佢真係 gap up 嘅，譬如咁講啦，gap up。咁佢如果咁啱又突破咗呢條紫色線呢，咁我都可能有機會佢回調呢啲位呢，咁咪打波先嘅。咁輸咗咪輸咗咯。咁但係起碼我到時如果佢真係咁樣趌上去咧，唔知噶嘛。即係如果佢譬如上到呢度嘅，佢喺上面橫行，跟住唔知點樣咁樣落一落，咁又可以咁樣玩一段喎。即係嗰個價就喺呢度咯。即係又可以打，又可以諗買升嗰度啦，又可以諗買跌呢度佢先升啦，咁樣噶嘛，成個價可以咁樣玩噶嘛。因為依家個價喺呢度咁樣發展緊啊，呢度又有橫行啊嘛。嗱，突破啦，回測突破，再呢度係有個真空狀態位嚟噶嘛，呢個真空咗噶嘛，呢個位。到時呢個真空位佢都好快咁樣穿上去啦，咁佢要填翻個氹噶嘛，即係個咩 FVG、IFVG 嗰啲概念咧，咁呢度真空晒噶嘛，呢個位。係咯，唔知啊，都係咁樣諗嘅咋。咁又琴晚而家睇到呢度前邊有嚿橫行喎，咁發展到過嚟，咁咪呢度咪有好多阻力咯。咁佢未必，即係佢條紫色線係會突破，但係佢會同一時間咁落翻嚟啊嘛。咁你到時咪知道，如果佢呢個位落翻嚟呢度嘅，佢回測呢啲位嘅，佢跌夠空間㗎嘛，呢度你咪諗埋跌咯。咁你唔好諗到幻想到佢咁樣落嚟啦。但係你幻想佢落地呢度，你都 OK 啦，係咪先？都有啲喐食啦。大概嗰個下個禮拜嘅 plan 會咁咯，或者其實可能聽日就搞掂㗎啦。嗰啲即係我啱啱 plan 啲嘢，跟住後又要再諗咯，冇計啊，真係冇辦法，就咁啦。係咯，聽得明就其實都唔係特別難，不過嗰個點講，即係要 plan 好，要等咯。即係你唔好，你要真係細節啲咧睇咧，佢上嚟呢度咧，佢點樣上？即係好呢動能其實幾有用嘅，不過我唔敢講話佢慢點多，不過但係你要知道佢上嚟佢點樣 fit 鳩啲人，然之後落到嚟比較深啲先上咁樣咯，即係佢可以咁樣行噶嘛，喇叭咁樣行噶嘛，冇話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佢上行通道咯，咪會變咗咁樣咯，上行通道佢可以咁樣行噶嘛。
不過呢個可能又誇張啲啦，但係即係咩都有可能發生嘅，所以要知道喺咩都有可能發生嘅情況下，諗一個比較高機率嘅一個方向會好啲咯。咁依家呢個位個價喺呢度嘅，即係喺個50% 嘅上邊啊嘛，即係咁樣啦。即係廿五同50咁夾住咗咧，佢真係如果上翻嚟呢度咧，咁你咁咪會咁樣咯，有機會。不過是但啦，係用唔用呢個黃金比率都唔係話好緊要，因為我都係睇當支持阻力咁樣打啫嘛。但係就如果就咁望咧，就暫時畫係咁樣畫先咯。但係呢個位我睇到嘅，但係我唔會畫出嚟咯，因為我係最理想，我係想佢咁樣啊嘛，翻嚟呢度再 long，或者佢會咁樣嘅，即係深啲先上去嘅，冇所謂啦，到時再諗咯。但係起碼知道佢真係行緊收窄先啊嘛。咁呢度堆緊噶嘛，呢個動能又咁靚，睇到噶嘛呢啲，又有 high 一 high，又有吸貨，係咪？即係呢度有個交換噶嘛，係咯。睇下到時點咯，佢落嚟洗一洗，洗咗呢度，跟住再上咁樣，佢可以咁啊嘛，又可以咁樣嘛，即係咁樣落噶嘛，或者咁樣落到嘛。咁又係嗰個又睇翻上次條片咯，即係今朝啊，我唔記得咗幾點啊，琴日嗰條片咯。佢落嚟呢度突破，佢係點樣突破呢個位？即係佢可以係 fit 人，然之後上嘅，但係佢可以真係突破咁樣嘅，佢可以咁樣噶嘛。咁咧呢度呢啲細節位就要自己留意翻咯。成日出㗎呢啲，係啊，即係唔好係咯，唔識講，總之成日出啦。你唔好理佢1分鐘、15分鐘、30分鐘，咩都唔好理啊。總之張圖咧，啲走勢咧，大概都係咁上下。但係你要知道嗰15分鐘、1分鐘嗰個時間咧，你嗰個方向上點樣諗咯？即係唔好成日幻想佢，哎我喺上面 short 咗，好想打到落去咁樣，即係冇可能噶嘛。即係佢可能呢度咁樣頂一頂上翻去噶嘛。係啊，咁啊，咁啊睇下聽日點發展咯，大概係咁樣咯。你 plan 好咗，你咪跟你個 plan 走。係啊。日日其實都係咁上下噶啦，即係如果你想穩定啲嘅話，你咪開15分鐘或者4小時、1小時畫好晒先。係啊，即係呢啲位都係啲支持阻力位嚟噶嘛，呢啲都係啊嘛，即係呢度其實都係啲支持啊嘛，不過佢好多咁，冇理由畫條條都畫噶嘛，咁你咪我自己就用一個機構嘅一個形式去睇呢個支持嘅。總之去到呢個 area 入邊，我盡量都諗埋升嘅，但係如果突破咗咪咁樣咯。佢可以咁樣噶嘛，雙底再上噶嘛。但係起碼落到嚟，我唔會諗埋跌咯。要跌嘅話就喺上面，即係呢度做咗跌，係啊，盡量係咁樣咯。除非佢入邊發生一啲好靚嗰啲模型咁樣先做咯。但係又係啦，諗係諗先，咁啊去到上面又係咪諗埋跌咯？即係佢，但係又重複翻，好大力咁樣突破啊！諗睇下有冇機會做升。如果唔係好大力嘅，咁就睇下做跌咯，咁樣咯。咁佢升都可以咁樣噶嘛，上嚟呢度啊嘛，上到嚟呢度又睇下佢點樣發展咯。話大力突破啊嘛，你咪發達咯呢一槍，你咪執多啲咯。即係如果佢上嚟呢度，喂，冇啊，冇咁樣上咯，跟住喺度橫行咁樣咯，咁你咪知道咪要買跌咯。咁你落翻嚟都50%呢個位，或者呢個位，喂，落翻嚟呢度對你都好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所謂啊。到時你又睇下佢點樣落嚟啊嘛。佢越嚟越細力嘅，咁佢落到你呢度，你咪食晒佢。諗
諗點樣做翻反轉咯。即係呢個就要好仔細咁樣睇咯，去翻1分鐘佢就要。但係諗係咁諗先，係啦。你即係你一路操作又好，一路觀察又好，咩都好，你有單冇單咩都好啦。即係你都要好保持一個好平常心或者一個好平衡嘅心態，千祈唔會有一個俾個價突然之間好大力懟一懟，或者俾個價喺度橫行，俾你喺度胡思亂想咁樣咯。呢啲盡就你如果唔明咧，講真嘅，你唔明就開翻15分鐘或者30分鐘，即係唔好留戀喺1分鐘咯。你都冇意思咧，留戀喺1分鐘嘅時候，即係呢一度，即係佢真係橫行嗰陣，佢真係橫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噶嘛。咁你咪畫出嚟，咪等於突破，咁你咪諗買升咯，就咁啫嘛。呢啲位咁橫行突破會測向上，好簡單啫嘛。咁樣1分鐘突破向上喎，咁咪3分鐘、5分鐘呢啲咪會測咯。呢個咪假突破咯，咪就係咁啫嘛。假突破上翻嚟，再會測呢個位，呢個咪求已經底咯。呢啲咪又係成日出嗰啲咯，嗰啲形態咯。咁上面有錢噶嘛，咁咪再上翻去咯。係啊，唔知㗎，我都係打開鳩噏㗎咋。睇下先。咁你5分鐘仲靚啦，5分鐘呢啲位睇得仲清楚啦。佢特登呢度喺呢個假換位橫行咗一段突破，咁呢啲位擺到明俾你賺噶嘛，睇得明咪得咯。咁去到上嚟呢度阻力咯，你上邊1分鐘2.3，呢度你睇得明嘅咪有機會有做跌咯。但係呢度我睇唔明，咁就算啦，我講唔到啊都。好唔係我平時睇嗰啲嘢，即係如果呢度啊有一個雙頂，跟住就假突破，咁我咪可以喺度 short 落去咯。係啊，你知佢會回測呢個位噶嘛？呢個就係嗰個 SOP 嗰個重要性咯。佢又唔係蝕型喎，抵死喎！真係呢啲，佢又唔係蝕型喎，即係佢又唔係假突破嗰啲，會直接上嚟阻力跌翻落嚟。呢啲我真係唔識做呢啲。跟住佢又冇雙頂吞噬喎，又冇嗰啲，咁咪唔識做咯。係啊，但係佢落到嚟，我咪識做咯，我咪識諗買升咯。係啊，咁跟住落到嚟呢度假突破呢啲位，咁一噴上嚟，咁咪知道，又有 high，咁咪知道有機會翻嚟呢啲位再 long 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睇下你哋吸到幾多咯〜